Hello，各位夜景二維碼觀眾，你哋好啊！我係 Bono。今期咧我哋又繼續拍片啦。唔係偷懶啊，原因係因為咧星期六晚啦，馬會咧將會咧越洋轉播啦英國啊同埋南非兩地嘅賽事啦。而且仲要咧係間斷咁樣咧，即係話跑完一場英國又跑南非。跑完南非又跑一場英國咁樣咧，其實咧都幾緊湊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喺嗰段時間再做埋直播嘅話咧，我諗咧大家都唔會得閒睇㗎啦。咁所以既然係咁啦，我哋就決定啦，繼續咧就拍住片同大家講下啦。嚟緊禮拜日啦，呢個夏令賽事啊，即係以前講嘅黃昏賽啦，我哋嘅心水啦。其實講開呢個即係夏令賽事咧，我自己都幾歡迎㗎，因為咧起碼咧就可以朝頭早啦，即係瞓到自然醒啦，然之後就施然先落街食個晏晝啦，買份報紙都跑下馬，然之後就等咧頭場開跑啦。好似成件事咧就比較輕鬆啲啊，冇平時禮拜日咁樣咧就要咧校鬧鐘起身咧先至爬起身就落街匆匆咧就跑馬買報紙咁樣。因為我自己咧都係一個夜鬼嚟嘅，咁比較夜瞓啲啦，尤其是星期六晚啊，咁所以昔日咧可以瞓到自然醒咧，都係一件咧幾幸福嘅事嚟嘅。好啦，講今期嘅心水之前啦，都講講啦。啱啱禮拜三啦，我提供嗰隻龍紋邊影啦。正如我喺條片度所講啦，雖然隻馬係未試過谷草啦，就貿貿然走去跑呢個谷草1650啦。但係啊，呢一匹超超比嘅全細佬啦，一定識跑谷草噶啦。咁所以咧，去到臨場啦，嗰個飛數啦都相當之硬淨，落到30幾蚊啦。大家如果有睇嘅話咧，都見到啦，直路咧可以話咧如入無人之境咧，一衝咧就過晒贏馬嘅。都算係啦，就順利啦，就贏出啦。希望咧大家有跟到嘅話咧，嗰日咧都有唔錯嘅收穫啦。好啦，嚟到啦禮拜日嘅賽事啦，咁我就先嚟啦，就揀呢個第一場啦，做下心水啦。推介一匹咧就都係熱門嚟㗎啦，不過咧都勝在幾穩陣嘅2號啊，勝多多嘅。呢匹馬咧其實咧喺季內啦，啲4班賽咧都一再咧跑得接近㗎啦，喺田草嘅1200米啦，輸過俾康樂高球啦，或者海船星啦，都係咧就1-2個馬位咧，都算係一個咧即係幾唔錯嘅水準嚟㗎，因為嗰啲馬咧喺4班咧都算係咧就有啲能力嘅。只不過啦，就之後就可能個排檔啊，或者個狀態有所回落啦，咁所以就跑得唔係咁好。再加上啦，阿韋達啦都似乎啦都立心啦想落班㗎啦，咁所以咧對上嗰幾場啦跑得比較差啲咧，就不足介懷嘅。今次啦減夠分啦，落咗班咧即刻啦揾嚟布文啦幫手啊！呢對騎練啦近嚟嗰個合作咧可以話咧就如魚得水啊，相當之犀利啊！譬如啦，贏過馬嘅有勁進非凡啦、智旺財啦，或者再早前啲嘅大學生啊、超霸勝啦，都係咧由布文經手啦，就幫韋達咧贏馬交代嘅。我相信啦，呢一次咧，趁落5班咧就即刻揾嚟布文啦。仲要賽前啦，上咗從化試嗰個咧就1000米閘啦。難得見到呢匹馬咧都係一個咧即係幾好嘅狀態，跟喺個3-4位度咧入咗隻路啦，鬆一鬆韁繩咧自己咧飆上嚟咧贏咗個組閘嘅，都係一個咧近期啦幾好嘅走勢嚟嘅。我相信啦，無論個狀態啦，或者今次排住呢個6檔啦，形勢上咧都對呢匹咧就勝多多咧就幾有利嘅。加上啦，布文同韋達手風咧合作咁順啦，相信呢一隻啦都可以咧順利贏到馬交代噶啦。值得提啦，呢匹馬咧其實咧係喺上季尾咧就轉咗去韋達嗰度嘅。一出咧喺季尾即係殺科嘅谷草沙田日賽咧已經係跑咗個第2噶啦。但係就未能夠即刻就交代啦。跟住就花咗成季時間咧，都未能夠再贏馬。去到而家啦，又到季尾階段啦。呢匹馬咧應該咧已經就跑起晒狀態啦。加上落埋班咧，應該咧都係時候啦，要贏翻場噶啦。熱啲啦，應該都係啲20零蚊左右啦，但係勝在穩陣啦。希望啦喺頭場咧就幫大家咧贏到啲馬本啦，去繼續啦玩下禮拜日嘅多寶啦。因為呢個六環賽啦，同埋咧第4口馬 T 咧都有多寶啊。大家留意下我哋其他主持嘅心水啦，睇下可唔可以咧幫到大家啦。祝大家禮拜日贏多啲，交俾下一位嘅主持。大家好，我係柳仔啦。
之前已經講過啦，就話今日係跑呢個葉森打比同埋呢個南非嘅金挑戰杯，咁啊，所以就會變做錄影啦。咁咧，我諗咧應該我呢一刻咧就應該係我最遲噶啦。咁因為我依家眼前嘅咧就係準備跑葉森打比，我先醒起係我未拍片喎。咁啊，上次嘅晨曦麗人我唔知佢做乜嘢啦，其實一出閘都知道錯咗噶啦。咁啊，所以係咯，唯有再努力過咯。咁啊，今次咧就介紹一隻冷門啦，我諗應該有10零20倍啩，就係啲3場3號嘅金髮銀髮啦。咁其實咧呢一隻咧冇錯，你話佢係一隻叻嘅馬咧，佢一定唔係。但係今次咧有2、3個因素咧，令我覺得即係可以搏下去啦。一，佢3月出咗賽之後咧，其實佢就到依家噶啦，冇錯，當中咧就試過不良於行啊嗰啲成，不過其實好快都操翻啦。咁啊，第二就係落班啦，始終你季尾咧，你落班咧有陣時真係好着數，同埋咧其實你睇佢4班，即係其實4班都夠嘅，我唔覺得呢隻馬你話特別差咩，係衰在可能年紀大少少咯。咁啊，第三個因素就係佢唞過咯，就係都叫咁。其實你3月尾到依家都6月頭啦。咁其實你6月頭基本上，哇！你多個暑假㗎啦，暑假都係個幾月㗎咋。咁變相呢一樣嘢就我覺得有少少優勢啦。咁啊，今次啊雖然話跑之前2課閘都係希威心事啦，唔跑咪由佢咯。有陣時你換一個騎師，即係嗰個騎師又肯同你硬砌啊又成嘅話咧。其實呢啲幾好嘅，咁啊擺楊明倫落去，我諗應該點樣都唔會易掛，同埋同場又有銳一啊呢啲咁樣，所以一啦賠率又好分啦，第二就係擺楊明倫落去啦。咁另外我見阿張飛都係揀江南勇士啊嘛，咁啊睇下呂健威其實聽日首馬我覺得幾好啊，咁啊係咯，所以我就呢個3場3號嘅金髮銀髮啦。咁啊另外講下主要對手咯，銳一我係擔心佢嘅重磅。係啦，即係你話呢隻嘢係咪真係特別勁呢？其實我諗佢都係同金髮銀髮一樣，4班有啲形勢嘅話咪得咯，咁冇乜形勢嘅話咪可能近咯，即係例追一段咯咁樣成。咁啊一落班潘頓，我啱啱睇嘅時候得2個2，咁我就唔係太開胃㗎啦。咁我相反驚隻志在福星，始終呢，上次雖然話輸俾全程路通啊，咁其實你都見佢彈甩之後嗰啲馬。唔差噶，係驚個練馬師嘅啫，同埋驚個騎師。係啊，另外一隻就係勁進天下。咁啊，勁進天下其實呢啲唔使講噶啦，4、5班升降機啊，即係佢有本事可以1、2個3掃晒你哋，一啲都唔出奇，因為始終佢有班底。咁啊，另外又擺布文啊，咁勁進係都旺啊都算。咁啊，我覺得呢一隻都要留意，但係最危險嘅一隻，我覺得係常常感恩。即係其實常常感恩都係4月嗰次擺潘頓輸咗之後呢，其實都係一路做嘢收埋做，咁啊到依家啦咁樣成。其實你話佢係咪有啲噼里呱啦嘢，其實又真係冇乜特別嘅。咁啊上從化試咗課閘，擺喺前面肥咗佢，然之後翻到嚟冇乜呢啲冇乜所謂啦。咁啊艾少禮今季。其實呢隻馬又贏過啦，咁其實你贏後面嗰啲雖然話唔係話好叻，咩進優自在、好運寶馬焦點，但係其實呢一隻如果你夾啱形勢嘅話，佢都係一啲近嘅馬嚟嘅，甚至乎都可以贏嘅馬，因為始終佢今季贏過啊嘛。咁啊，所以我嘅重點都係3場3號啦，金髮銀髮啦。咁你話如果我賭啲 Q 位置 Q 啊嗰啲成自在福星會拖嘅。咁啊，勁進天下一定會拖噶啦，同埋常常感恩咯。即係如果你話4重彩嗰啲嘅話，少少隻進先生，我始終因為佢有個二檔，係不過呢啲4重彩腳啊嗰啲咁樣成咯，係啦。咁就今集講到咁多先，星期二就應該有直播噶，我哋到時見。聽日同埋一陣間，即係依家10點半啊，贏多啲，拜拜。Hello， 大家好啊！又嚟到夜景二維碼嘅時間啦。咁咧上一集咧都同大家講咗咧，今個禮拜都會用一個拍片嘅形式咧，就介紹翻今次嘅賽事心水啦。咁我而家咧就身處喺銅鑼灣 Hair Corner 嘅髮型屋入邊嘅一間房嗰度咧，就拍攝今次嘅賽事片啦。咁咧我借呢個機會都好多謝 Johnny 咧，就借咗間房俾我咧，就拍今次嘅影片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就唔講太多啦。咁我自己今次嘅心水咧，就會揀翻第4場嘅江南勇士啊！你睇翻其實上場咧就佩莫雷拉咧就出戰田咗1800米啦，
咁咧就最後就輸12個馬位啦。咁賽後咧就冇見到啲任何問題嘅。咁我自己覺得咧，今次咧呢一仗咧就可以抹走咗佢咧，就唔使理會㗎啦。咁你今次重配翻人馬合拍嘅楊明倫啦，咁過往騎練嘅合作咧就唔算話太多啦。咁我自己覺得今次楊明倫難得攞翻個稅權咧，我相信佢咧一定會好好珍惜今次嘅機會啦。同埋我自己覺得今次咧威哥咧有一種雪中送炭嘅意味咧，希望可以幫到咧阿倫仔咧可以打破嗰個悶局啦。你再加上咧，再睇埋咧，其實楊明倫曾經咧親自上從化嗰度咧，就幫呢隻馬試1200米閘啦，就結果咧都贏到個大閘啦。咁你好明顯，其實佢對於江南勇士嘅重視度咧係非常之高嘅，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可以忽視啦。咁其實賽前咧，楊明倫都有幫咧江南勇士咧就加操一課啦，希望咧盡快令到隻馬咧嘅狀態慢慢 pick up 好啦。咁雖然今次縮翻落去一哩嘅賽程，擺翻個13檔啦，咁我自己對於呢隻馬嘅信心咧就都一定有㗎啦。咁因為你今季313咧，江南勇士都排翻個外檔些少嘅位置啦。咁雖然佢留得比較後啦，最後咧佢都衝翻個第3咧。咁你好明顯其實咧江南勇士都可以克服到外檔嘅。雖然話今次係13檔啦，咁我自己預計今場咧就我覺得係冇乜步速嘅，我預計佢咧出閘好迅速，就等喺2-3位嗰度嘅。只要楊明倫咧今次出閘咧及早霸到前列嘅位置咧，轉彎入直路望空咧，我相信可以幫呢一隻江南勇士咧打開今季嘅第3 win， 同埋可以有望加強到佢同威哥嘅合作咧。從而可以獲得到一定嘅支持度嘅，所以我今次咧就會揀翻第4場1號嘅江南勇士啦。咁我自己嘅投注策略就係、都係繼續100蚊 win 100蚊 pay 嘅。所以如果大家咧都中意4場1號嘅江南勇士咧，都不妨可以買少少跟下嘅。咁咧我今集嘅分享咧又去到差唔多啦，咁下次咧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夜景二維碼噶。咁今次咧我哋都係錄播嘅，咁原因大家都知啦，咪因為咧喺嚟緊嘅星期六嘅晚上啦，咁將會有呢個英國將會有呢個嗱，睇翻個賽期表啦，就係英國打比大賽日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咧都係繼續錄播，就唔好咧即係同大家即係相撞啦嚇，咁大家睇緊英國打比咁好重要啊！嗱咁就嚟緊嘅星期日咧，沙田馬場咧將會舉行咧今季首次嘅黃昏賽事嘅，咁冇辦法啦，即係嚟到6月份啦，你話天氣唔熱就假嘅，咁端午節都過咗啦，咁一定熱㗎啦，越嚟越熱嘅。咁所以咧就安排黃昏賽，咩都無可厚非嘅。咁就對於黃昏賽就有人中意啦，有人唔中意啦。有人就覺得喂啲時間卡拉住晒咁樣，4點鐘開始，咁跟住咧又半撚坑結束咁樣。因為嗱，譬如好似今次咁啦，佢就4點鐘開始，咁跟住咧尾場咧就係呢個8點9咁樣。嗱，如果入場嘅朋友咧4點鐘都未食飯，又早得滯，跟住8點9。平時又未食完飯咁樣，又或者甚至乎啲朋友未開飯添，咁啲比較吊腳啲。咁但係其實咧，始終咧因為天氣太熱啦，咁就如果你烈日當空咧，好似跑11場咁，12點半開跑，1點鐘開跑，真係人都暈嘅，真係。依家都仲未到最熱啊！你遲啲嘅時候咧，如果你企出去公眾席嗰度咧，你真係暈嘅，真係熱到。所以咧咁跑黃昏賽都無可厚非嘅。咁而上季亦都舉行過幾次嘅黃昏賽啦，亦都大受歡迎啦。2003年已經開始復辦㗎啦。咁就舊年啦、03年啦，嗰個反應都好嘅。咁所以今年咧都繼續舉辦呢個黃昏賽。嗱，由6月份開始咧，所有嘅沙田賽日咧，直至散科，總共7次嘅。咁都係喺呢個即係都係以黃昏賽嘅形式舉行㗎。咁就如果跑10場嘅話啦，好似今次啦，頭場咧就係4點鐘開跑，咁都可以話係橫跨日與夜㗎嚇，咁由日頭跑到夜晚咁樣，咁其實個感覺都 OK 嘅，都幾好嘅，咁即係都係另一種嘅新鮮感嚟嘅。咁反正又唔係好多次，係咪啊？都係7次啫。咁為咗人啦，為咗工作人員啦，同埋呢個動物啦、馬匹嘅福祉咧，其實都係好事嚟嘅嚇。咁
唔好忘記喎，咁就喺星期日嘅黃昏賽日之前咧，仲有一場咧安田紀念賽㗎嚇。咁啊睇下，咁舊年係我哋香港馬啦，香港馬王嘅浪漫勇士贏安田紀念賽嘅。咁今年咧佢就冇去衛冕啦。咁不過咧，即係都係好精彩嘅，今年都我覺得啊。咁啊，大家即係不妨留意下啦。咁啊，可以咧2點零咁啊玩完安田紀念賽，跟住唞一唞，跟住咧其實已經可以入場㗎啦，應該可以啊。跟住咧食少少嘢，跟住再正餐，再咁啊睇下馬，其實都一落廿啦。其實計落條數幾好啊，係咪啊？嗱咁啊，今次咧就10場比賽。嗱上季嘅黃昏賽，第一次黃昏賽，大家記唔記得係邊個練馬師同埋騎師做咗騎師王練馬師王啊？咁啊就係咧騎師就何澤堯嘅，不過佢仲係養傷啊。至於上季嘅首次嘅黃昏賽咧，練馬師王咧就係呢個呂健威嘅。嗱呂健威咧，其實佢今次嘅派馬咧都唔少嘅，都譬如有譬如有呢個呂健威咁啊，見到其實都有笑傲江湖啊、營造組裝啊、巴閉仔啊、黃金騎士唔知得唔得啦、貴麗人生啊、江南勇士啊等等金髮銀髮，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啦喺新一個馬季嘅第一次黃昏賽再做練馬師王。不過上季咧係呂健威同阿伍鵬之鬥得難分難解嘅，咁所以咧嗰期嘅呂健威咧即係嗰個頭馬零舍多嘅，咁睇下今季點啦。咁我咧今次咧10場比賽，其實10場比賽都唔易揀嘅，我覺得。有人就話啦，即係尤其是較後嘅場次咧，要考驗馬匹啦，適唔適應挑燈作戰、挑燈作賽得唔得咁樣？其實我就覺得關係都唔係好大嘅。啊，最重要係個跑道都係夠闊啦，直路夠長啦咁樣，因為其實入面嘅光線好充足嘅，我覺得。即係除咗你抬頭望天之外，其實都唔會比日頭差得幾遠嘅啫，我覺得。所以我覺得關係就唔係好大。至於10場比賽咁，我就覺得有啲場都幾難嘅，我就揀嚟。其實嗰場都有少少難嘅，咁但係咧都幾有挑戰性，我覺得幾好嘅。就係第10場啦。但係第10場我就揀嚟10號嘅魅影過飛。但係其實望落呢場比賽，咪有嗰幾隻，咁你數嚟數去咪營造組裝，最近連贏2場啦，跟住蔡漢健康快車，跟住就係呢個小鳥天堂同魅影歌飛，喂嚟嚟去去應該都係呢4隻嘅啫，咁啊希望係咁簡單啦。嗱咁但係如果你話就係呢4隻裡面揀嘅話咧，小鳥天堂同埋魅影歌飛，我諗票數應該最高噶啦。但係如果2隻去稱嘅話咧，咁我就會揀10號嘅魅影歌飛。嗱，因為先講8號嘅小鳥天堂啊，小鳥天堂你話好唔好？好，梗係好啦。咁啊贏連人2場4班1200場唔同跑法都贏啊，放頭又得，留後又得，2場都排外檔。喂，咁升班應該冇壓力嘅啫，係咪啊？理論上應該冇嘅。事實上小鳥天堂佢最近咧，佢再去試習，咁啊仍然有呢個即係佢冇，唔係，sorry，試習嗰隻魅影歌飛。嗱，小鳥天堂咧，其實咧最近嘅備戰咧都係相當積極嘅，最近拍跳都仲係非常良好嘅。你話升班，佢贏唔贏？打冇問題嘅，我覺得應該有能力嘅。喂，咁大問題就係嗱，佢係篤定熱門嘅。嗱，另外魅影歌飛都係熱門。嗱，如果2隻去稱嘅話咧，我就會覺得我會稱先魅影歌飛少少喎，因為魅影歌飛嗱呢個小鳥天堂排5檔，魅影歌飛咧佢係排6檔。其實大家副榜差唔多124、123，但係魅影歌飛有一個好處就係佢上場已經上咗3班，佢上場已經跑過一場3班賽，已經適應過一場3班嘅步速。嗱嗰場咧佢就係初上3班排過5檔，咁啊當時咧就輸俾一放到底嘅龍之輝嘅，咁而可以壓到咧正氣清區。另外咧，譬如風再起時健康快車呢啲，今次都會同場比賽嘅馬。其實嗰場佢淨係輸少少嘅啫，我覺得其實佢一啲都唔比頭馬差。咁啊2隻馬當中，魅影歌飛有嗰場3班嘅熱身同適應之後咧，我反而覺得佢嘅形勢就可能會好過小鳥天堂。咁當然啦，咁大家都話喂，要買丁冠豪3連捷喎，咁樣咁啊信馬啦，就唔需要懷疑練馬師嘅功力同埋個能力嘅。小鳥天堂係有佢嘅優勢，咁啊魅影歌飛咧亦都唔輸蝕。咁啊事實上魅影歌飛最近試咗課閘啦，出閘之後頭2段跟前啦，末段一鬆，跟住咧就可以贏試閘。嗱咁起碼魅影歌飛相比小鳥天堂咧，
佢仲有一課試習嘅磨練添，賽前仲有一課試習嘅磨練啊。咁另外美影歌飛嗰個試習係贏乜贏康樂高球啊？康樂高球啊，依家喺2班嘅。咁你仲有標之星河啊嗰啲啊，咁啊今季亦贏過啦，海南島後面嗰啲都贏過嘅。所以其實嗰個試習嗰個水平其實亦都係相當高。嗱，換句話講咧，如果兩隻熱門去稱嘅話咧，我反而會去買美影歌飛。嗱，亦都係因為咁，今場唔使問㗎啦，小鳥天堂一定熱，跟住美影歌飛亦都一定熱，跟住健康快車亦都幫你孭啲飛，係咪啊？風再起時都可能孭少少飛。喂，潘頓騎有愛心得，佢就即有愛心得，今季就贏呢個谷草啊！但係亦都唔好忘記喎，其實隻馬今季喺田草佢係未甩過獎金。潘頓咁多隻馬唔揀係要揀有愛心得排喺外檔，未必完全唔得嘅。咁啊，潘頓亦都有佢嘅粉絲啊，係咪啊？所以咧，亦都會幫手孭翻啲飛。嗱，換句話講咧，今次買美影歌飛咧，反而係一個黃金機會咯。嗱，因為上場係1.9倍，結果咧就大熱咧就輸少少。相反，今次美影歌飛因為有呢啲健康快車啊、營造組裝啊、小鳥天堂喺度，佢可能冇咁熱添，係咪啊？嗱，當然啦，佢都係熱㗎啦。可能都係雙箭頭咯，小鳥天堂、美影歌飛大家都係2-3倍。咁但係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就覺得好分喎，係咪啊？同埋我啱講嘅美影歌飛個條件其實唔會輸蝕俾小鳥天堂，甚至乎比小鳥天堂仲要佔優啲。咁啊，所以咧今次我就介紹10號嘅美影歌飛，仲有個磅啊，都輕小鳥天堂1磅啦，係咪啊？其實排位差唔多啫，一就5檔，一就5檔，一就6檔。除非有其他嘅馬再能夠突圍而出，否則我覺得美影歌飛相當樂觀啊！咁啊，今次黃昏賽跑到去第10場嘅時候咧，都8.9㗎啦。嗰陣時我應該食緊飯嘅啊，咁希望可以一邊食飯一邊收錢咁啦。咁啊，好啦，咁啊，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咁啊，大家咧亦都留意下我哋其他小伙伴嘅提供啦啊！咁啊，希望美影歌飛臨場有3倍啊！2.5啊，邊隻熱啲都好難估，但係估計美影歌飛嘅賠率點都會好過上一次啊！好啦，咁啊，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希望咧喺餘下嘅黃昏賽啊，大家都可以咧繼續贏落去。咁啊，下次節目時間再見啦，拜拜。大家好啊，咁啊唔好意思啊，即係只可以錄音就錄唔到影俾大家。咁就基本上咧就聽日即係呢個三連賽事咧，我就中意第6場嘅飛躍成就嘅。咁啊點解揀呢隻馬咧？其實大家睇翻咧今季咧佢即係跑咗5次啦，咁啊2次跑係3嘅。咁啊上場咧其實咧佢咧就因為跑14檔咧就留得好後啦，咁亦都遇上一個超慢嘅步速啦，即係接近1分鐘嘅頭3段咧基本上冇得追。咁但係佢已經開緊一個極速咧。21秒85呢個時間咧，其實對於呢個4班馬嚟講咧，其實真係一個好難嘅難度嚟嘅，因為落22秒樓下嘅嘅末段其實真係唔容易，咁但係佢做得到啦。好啦，嗱，今次咧波文其實喺同一場呢有幾隻馬可以揀嘅，但係佢都可以繼續揀翻呢隻飛躍成就而騎，譬如沙塵仔啊，所謂勁沙塵啊，即係或者係即係第1號啊咁樣，咁變咗咧，其實咧即係可以見得到咧，布文咧都係叫即係心中有馬啦。咁即係加上即係佢見到125磅咧，其實咧要做磅咧都唔係容易嘅。咁但係佢都肯做，咁變咗嚟講，我覺得即係呢隻馬，起碼阿布文有咁嘅心咧去即係去騎隻馬啦。咁啊，加上即係佢都有份去即係操練啊，佢都有份去自己有親操過。咁所以即係可言近排叫好翻好多㗎啦，比季中嘅時間。咁所以如果即係呢隻馬嗰陣有翻6-7倍咧，喺即係3T 場合好或者6環賽場合都好咧，呢隻馬係絕對可以咧有機會咧去即係爭勝嚇，因為始終啲長馬即係好似喺馬單飛，同埋佢做呢個榜嘅隻馬4幫就冇乜啦。咁所以希望咧呢隻馬咧可以即係幫大家咧即係啲飛躍成就咧可以即係 OK 咁啊幫我贏多場頭馬之餘，咁啊有賠率之下咧都即係贏多一場，即係不贏場馬開齋啦。咁啊其實錄音啊俾多隻大家啦。咁我其實都另外中意2場嗰隻渡月橋。咁啊點解中意隻馬咧？其實呢隻馬其實睇翻血統咧，其實都血統唔差，型格都好好。試習咧，其實大家見到3次試習咧都即係叫做羽滿難邊啊嚇！即係除咗贏之外，佢其實其他試習都好輕鬆。好啦嗱，今次咧潘頓咧就好似個仔咁攬住嚟操，佢開操到而家基本上收試習啊，或者有啲拍跳啊都係佢做。咁啊今次嚟講咧，其實對翻啲同場嚟講咧
即係好多都係3歲馬嚇，嗰3-4隻年長馬咧，其實啲賽績又唔係太好，咁啊起碼型格啊、血統啊，即係譬如佢媽媽嗰邊佢個同母哥哥其實都係一出即勝，咁相信呢隻馬都好大機會咧都做得到，咁啊所以都介紹多隻俾大家，就係2場嘅渡月橋。